各位同學，今日咧想為大家講下一個課題咧，係貨幣需求 （money demand）。OK，咁咧經濟學家咧點定義佢咧？咁大家可以睇翻咧熒光幕上面咧就係話貨幣需求咧係指呢個經濟體入邊咧啲人咧希望持有貨幣嘅數量。重點係咩咧？個重點就係話我哋講緊貨幣需求咧係人持有嘅。OK，即係講緊我哋褲袋入邊啲錢。OK， 公眾持有嘅貨幣，咁所以咧，即係話我哋要睇呢個貨幣需求嘅時候咧，係你銀行啲錢咧就唔係貨幣需求。OK， 存款唔係一種貨幣需求嘅，係講緊咧我哋現有嘅我手持嘅貨幣，嗰啲咧先叫貨幣需求。咁一般嚟講咧，經濟學家咧將佢分析嘅時候咧，就將呢個貨幣需求咧就有兩種嘅需求。一種咧就叫交易性貨幣需求 ，OK， 咁英文咧通常我哋叫 MT（Transaction Demand for Money），係咩嚟嘅咧？就係講緊話人點解要持有貨幣啊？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哋要嚟交易 ，OK， 買嘢食啦，係咪？買筆啦，係嘛？買計數機啦，咁呢啲咧全部我哋買嘢咧都要錢嘅，係咪？咁正正就係因為我哋要日常消費嘅時候要用錢，所以咧我哋就要將部分嘅我哋擁有嘅一啲資產咧變成為一種貨幣嘅形式去持有。咁而呢一種以日常交易去作為用途咧，我哋就叫交易性貨幣需求 （MT）。好，咁一陣間再詳細講啊。另外一個咧就叫 MA 資產性貨幣需求 ，OK，Asset Demand for Money 係咩嚟嘅咧？意思就係話人點解要持有貨幣咧？另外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人當佢驚其他非貨幣嘅資產 ，OK， 非貨幣資產 non-monetary asset， 當人就係驚持有啲非貨幣嘅資產咧會有虧損 ，OK， 譬如話有啲咩非貨幣資產啊，股票啦、債券啦、黃金啦、物業啊，即係總言之唔係我哋講緊嘅。現金呢一類咧就叫非貨幣資產 ，OK， non-monetary asset。我哋係驚因為擁有持有呢啲資產 ，OK， 非貨幣資產，令到我哋有虧損，所以我哋會持有一啲貨幣，愛嚟做資產性貨幣需求。換言之，即係話咧，我哋持有啲貨幣咧，可能係愛嚟準備緊，愛嚟等第二時，可能啲債券平啲，我哋咧就愛嚟買翻啲債券咁嘅意思。所以咧，講緊資產性貨幣需求咧，係講緊一啲錢我哋未買債券。OK， 以後咧為咗簡單分析咧，我哋嗰啲資產性貨幣非貨幣需求咧，我就假設係得一種，就當係債券。OK， 點解人會有資產性貨幣需求啊？就係因為我哋怕持有債券會蝕，於是我哋暫時咧將啲我哋擁有嘅資產咧，用一個貨幣嘅形式持有，當有機會如果遲啲債券係平咗嘅話咧，我哋就準備再去入市，再去買翻啲債券，咁嘅意思。好，各位同學，咁我而家繼續講下 MT 咯。MT 係咩嚟嘅咧？咁我講完 MT 之後咧，稍後就講 MA 啊。OK， 講緊 MT 先。MT 係咩嚟嘅咧？MT 嘅意思咧就係話睇翻定義咧就係持有貨幣為咗咧應付預期收入與預期支出之間嘅時差。OK， 咁意思係咩咧？意思就係話因為老細你個老闆出糧俾你嗰一刻，同你使錢嗰一刻唔係同一時間嚟噶嘛？你試諗下，我哋係月尾就出糧，但係唔係月尾嗰日先使錢噶嘛？你係成個月由1號至到第30號，你都會使錢噶嘛？所以我哋每一日都要持有一啲貨幣去應付我哋日常嘅開支。咁即係話調翻轉去講，如果你第二時有份工，個老闆係咁樣出糧嘅，你去到每買包薯片3個半，老細就即刻遞3個半俾你。你要買支水4蚊，老細即刻遞支水4蚊俾你。如果係咁樣出糧法嘅話，你嘅 MT 係等於零，你嘅交易性貨幣需求係等於零。咁但係現實世界唔係㗎，係咪？我哋出糧係點啊？一般嚟講都係月尾出，係咪？跟住之後成個月不斷喺度用錢。所以咧，由於我哋出糧
同埋我哋嘅支出時間係有時差㗎。於是我哋人咧就需要持有一啲貨幣去應付我哋日常嘅開支。好啦，咁我睇完個定義之後咧，咁啊有好多因素咧會影響 MT 啊，呢啲都係啲即係考試會比較常見啊。咁啊逐個講下。嗱，第一個咧，我哋就會話 MT。OK， 呢個亦都係最喺短期嚟講咧，影響呢一個MT 最大嘅一個因素。OK， 我哋就咧喺短期嚟講咧，應該唯一一個因素影響個 MT 咧，MT is a function of Y。OK， 即係話Y 就係收入。OK，MT 就係交易性貨幣需求啊。MT is a function of Y 係咩意思咧？意思就係話交易性貨幣需求咧，應該係短期嚟講，只係受一種因素影響，就係個收入。咁好明顯啦，係咪？咁呢個唔使講啦。有錢咗嘅話，咁你梗係想使錢啦。所以咁你買嘢食啊，咩剩都會多咗啊，係咪？所以如果收入越高咧，你嘅 MT 當然係越高啊。所以咧呢一個係上升嚟嘅。OK， 好啊。第二個。一般物價水平 ，OK，price level， 咁佢點理解咧？你好簡單啫。咁你如果啲嘢貴晒嘅話，咁你銀包當然要袋多少少錢出街買嘢啦，係咪？咁呢個唔需要多講啦。意思即係話，如果呢個一般物價水平越高，於是你嘅 MT 應該都係會越高。OK， 有咩意思啊？好，第三個儲蓄 saving， 當如果你嗰個儲蓄嘅意欲高咗嘅話，咁你真係唔想使錢啦。唔想使錢咁，你梗係當然要持有少啲交易性嘅貨幣需求啊。咁所以咧 ，saving 越多，儲蓄越多，你想持有嘅貨幣 MT 就越少。於是咧，呢個係下降。哇，金融創新 OK，financial innovation 係咩嚟嘅咧？即係我哋平時用嗰啲EPS 啊、PPS 啊、信用卡啊嗰啲，或者八達通啊 OK 而家之外嗰啲咁嘅嘢，我哋用得多八達通係咪？我嚟買嘢食又好，搭車又好，好多消費而家可以用到八達通。咁如果人越用得多八達通嘅話，咁你個褲袋入邊啲錢一定係少咗啦。OK， 咁好明顯即係話越多金融嘅創新，越多新嘅科技。電子貨幣之外啊，我哋嘅 MT 咧就會越少。OK， 好啊，最後一個亦都係最即係需要解釋嘅一個，因為比較麻煩喺呢個。咩嚟嘅咧？資薪期，即係話你出糧係點樣出？咁喺香港通常用月薪啦，係咪？咁但係當然啦，亦都有啲人係日薪啦，係嘛？可能喺外國有啲人係週薪啦，一個禮拜出一次糧。咁點樣影響我哋 MT 咧？可以咁樣理解啊 ？OK， 如果我假設一個人咧持有嘅貨幣一個月去計咧 ，OK 係300蚊，得唔得？一個月300蚊。咁換言之咧，即係話佢每一日咧平均係使10蚊啦。OK， 我假設個月得30日。咁如果我要計嘅 MT 嘅時候點計啊？你諗下。第一日你持有300蚊，第二日你持有290，第三日持有280，如此類推，係咪？去到最尾嗰一日嘅夜晚，你應該得翻0蚊啦，因為會使晒噶嘛。好啊，咁我要計 MT 嘅時候，咁計幾錢咧？咁我哋咧做第15日嚟計。第15日嚟計嘅話，即係你個褲袋有幾錢啊？應該大概係有150蚊啦，係嘛？啱啱用咗一半啊嘛，所以你嘅 MT 咪150咯。好啦，咁如果我哋用月薪就係咁樣樣啦。好啦，咁而家講緊咩？題目係講緊資薪期短咗啊嘛，呢度講緊電腦 OK， 資薪期短咗，資薪期短咗，咁短到點咧？求其啦嚇，假設係一個禮拜咧就出一次糧，咁你出糧出短咗，你每一次出糧咪出少咗啊？係咪？咁你每一次出糧咧就出少咗糧，咁即係話咧。300蚊就去除4 ，OK， 咁多錢啦，係咪？好啊，好啊，咁300蚊除以4，咁即係話你一個
個禮拜係出75蚊糧啦 ，OK？咁你出75蚊糧，咁你第一日 OK 一個禮拜第一日又會使錢，第二日又會使錢，第三日又會使錢 ，OK？每一日平均咁樣用得唔得？去到第7日嘅夜晚，你應該得翻0蚊啦，個 MT 係0啦。咁所以我計嘅時候係咪又應該用一個禮拜7日，即係我要計第3.5日啦，係咪？咁如果係第3.5日嘅話，你嘅 MT 咪應該係32個半咯，大概啱唔啱？咁即係話乜嘢啊？咁即係話其實你出糧都係出300蚊一個月嘅喎，無論你用月薪計又好，周薪計又好，都係300蚊一個月。但係就係因為用咗周薪計，所以你每一日持有嘅貨幣要少咗啊嘛，係咪？就可以即係應付到你日常嘅開支啊嘛。於是所以資薪期縮短嘅話咧，我哋就會話啦，你嗰個 MT 就會細咗，就係咁嘅意思。咁所以咧呢一部分咧係咩嚟嘅？呢一部分咧我哋就話係嗰啲影響 MT 嘅因素，得唔得？影響 MT 嘅因素 ，OK？ 好啦，咁即係話咧，一般嚟講咧，我哋都會話呢啲因素咧就係影響個 MT 啊。咁我頭先講咗啦，由於一般物價水平，第二個、第三個儲蓄，第四個金融創新，第五個資薪期，呢一啲因素咧喺短期嚟講咧，應該都唔會改變啦，係咪？即係你唔會話無端端有金融創新，你唔無端端你唔會改嗰個出糧嘅由月薪變周薪，由周薪變日薪，你唔會無端端變噶嘛。所以正正因為呢啲因素唔會無端端變，所以2、3、4、5咧，我哋假設咧喺短期講都不變。所以咧一般嚟講啦，我哋就話人工就係最決定你個 MT 喺短期嚟講得唔得？